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做一個有營養、健康咁同埋咧會俾到好多力量俾你嘅一個鷹嘴豆番茄魚煲。呢一個餸菜咧，其實好啱咧病緊嘅朋友食啦，同埋如果你係病好啦，咁想要多少少蛋白質啊，要多少少呢一個唔同嘅脂肪啊，好嘅脂肪啦，當然咁呢一個餸咧，我都覺得幾啱嘅。好，唔好講咁多啦，即刻開始做啦。好，第一樣咧，我哋要切嘅嘢咧就係呢一個黃色嘅菠椒啦。你話係咪一定要用黃色咧？絕對不是，但係因為咧，我哋今次呢一個餸咧，主要都係紅色為主啦。咁有少少黃色咧，又好似靚仔啲咁嘅。好，嗱，當然嗰啲菠椒係洗咗啦，呢個定唔要啦。跟住中間又唔要啦。點解我哋乜都要咧？就係因為今次咧，我哋係切粒嘅。嗱，千祈唔好切太大啊嚇。咁於是乎咧，就要少少心機啦。做咗呢樣嘢先。好啦，呢一個椒經已切完之後咧，我哋要做另外一樣嘢咯噃。咁啊就係咧呢啲豆啦，呢啲鷹嘴豆咧係罐頭鷹嘴豆嚟嘅。咁於是乎咧，佢哋係就咁就已經食得噶啦。咁但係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喺罐頭倒出嚟之後咧，我哋要用一啲凍滾水咧啷一啷佢，然後咧就擎水，等嗰啲黏液咧清走少少先。OK， 就係咁啦。我哋咧將佢擎一擎水先。跟住咧，我覺得全個餸最麻煩嗰個啦，就係車厘茄啦。我哋咧就要將個車厘茄咧，全部咧就係切一半。我定個兜出嚟先，就係咁啦，逐粒逐粒切。咁你可能會話，我可唔可以用大番茄啊？我覺得咧爭少少嘅呢個食譜，車厘茄咧係好啲嘅，信我，用少少時間啦。又做呢兩樣嘢先，好啦，切完晒個車厘茄，其實都好快嘅啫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切少少洋葱啦。呢個洋葱咧的咁多嘅啫，我哋咧淨係需要將佢切粒。好啦，洋葱經已切完咯喎，跟住我哋咧打埋個蒜蓉啦，我哋新鮮嘅蒜蓉啦，磨咗啦 ，OK。然後咧雪藏魚啦，嗱。雪藏魚咧，呢一個我哋係已經係解凍咗啦。咁啊，我買嗰啲就係 halibut 啦。咁我覺得咧整呢一個煲咧，一定要用一啲靚啲嘅魚，即係譬如話你去超市高級啲嘅超市啦，冇辦法啦。買一啲嗰啲 codfish 真係嗰啲鱈魚啊，真嘅鱈魚 OK。唔係有陣時咧，有啲超級市場賣嗰啲鱈魚唔係好靚嘅，咁你要買嗰啲 Atlantic 嗰啲 cod。OK， 用啲靚啲嘅魚去做啦嚇，咁我見唔到有 cod， 我淨見到啲 halibut 啫，咁啊我就用咗啲 halibut 啦。OK， 咁啊我哋解凍咗之後咧，最好咧就揾啲紙巾咧墊住佢鎖啲水啊嚇。跟住嗱，呢一個咧就 up to 你要唔要啦。Anchovies 提魚啊，咁啊呢個提魚咧其實即係外國人嘅鹹魚，不過咧就冇我哋中國人啲鹹魚咁犀利啊嚇，咁但係佢咧其實健康過我哋啲鹹魚嘅呢一個，咁呢一個咧係俾少少甘香或者鹹香啦落嗰個餸度嘅，你可以唔加，但係加咗落去之後咧，哇，又係另一回事嚟嘅，就係咁啦。呢一個咧，等即係譬如話胃口可能唔係太好嘅朋友啊，啱啱病完啊咁樣回緊氣嘅朋友咧，有呢一個可能會令到佢胃口好啲嘅。OK， 好啦。點解要攞晒出嚟咧？就因為我想俾大家睇下咧，我哋啲顏色咧係好靚嘅，係咪啊？真係好靚。我覺得如果你唔中意黃色嘅話，你可以變綠色都得嘅呢個椒，所以冇乜問題嘅。All right， 好啦，而家咧處理好晒㗎啦，所有嘢我哋可以咧埋爐頭煮㗎嘞噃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次咧我哋用咗一個扁平嘅鑄鐵鍋咧去做呢一個餸，因為咧我哋可以成鍋攞出去一齊畢嚟食啊嘛。OK， 咁我哋咧已經用中火咧整熱咗噶啦。咁我哋落翻啲橄欖油先，然後咧第一時間咧洋葱，跟住咧我哋咧就落呢個提魚啦。嗱，個洋葱咧大概半透明度咧，你就可以落個提魚啦。落咗提魚之後咧，我哋要揾個叉咧去研一研佢嘅，因為我哋要將佢整碎啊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覺得太熱嘅話咧，小心啲啦。只能夠同你講小心啲。
其實如果你做呢個餸咧，最好咧就有個嗰啲咁樣嘅，即係搞嗰啲薯蓉嗰啲啊！哇，好香啊個味道！好，搞掂啦！哇，好正！呢個餸一定好好食，話俾大家聽。假如你落提魚嘅話，蒜蓉嗱個火咧唔好大啊嚇，小心啲啊！我哋咧中慢火 OK 噶啦嚇。跟住我哋咧茄膏炒一炒香佢啦，哇，好香！超正！我不停喺度講話好香，因為真係好香，超開心。其實好好食呢個嘢。好啦，跟住咧車厘茄啦，好快㗎咋，所有嘢都嗱撈一撈佢先。我哋就要煮佢一陣啦 ，OK？ 煮腍佢先。嗱間唔中咧，我哋要兜一兜嘅，因為咧我哋唔想嗰啲提魚啊或者茄膏啊煮燶啊。中慢火啊，搞搞佢先。好啦，嗱，你煮到咁上下咧，你會見到咧嗰啲番茄開始溶咯噃，有啲汁出咯噃。咁咧，我哋都要做啲嘢㗎，較咗個細火先，然後咧同提魚嗰個動作一樣啦。我哋用個叉咧撳扁佢啊。基本上咧，嗱，你個腦入邊諗住我要做果醬咁樣就得㗎啦。當然啦，如果你好似我咁樣用個鑄鐵鍋嘅話，用個叉梗係唔好咁樣。叉啦，慢慢咁樣撳落去，如果唔係咧刮花咗，你就真係唔開心啦。OK， 搞好啦，哇正，撈撈佢啦，然後咧放你嘅椒，撈撈佢，跟住放埋你嘅豆，好靚嘅一個顏色啊。好啦，然後咧我哋就加水啦，加咗啲水咧，大概咧啱啱冚咗你啲材料咧，咁就 OK 噶啦。可唔可以去翻呢一個中慢火啦？因為而家咧我哋要做嘅嘢咧就係將佢收一收水嘅，等佢咧結身少少 ，OK？ 咁啊同樣地都可以煮下啲材料，等啲味道更加好嘅。咁你會見到我咧仲未做任何嘅調味嘅，因為咧我哋要到差唔多最後咧先至做調味 ，OK？ 大概煮幾耐咧？你預8至到10分鐘啦，8至到10分鐘啦，用呢個中慢火去煮下 ，OK？好啦，咁我咧就煮咗佢10分鐘啦，咁啊水咧亦都收咗少少啦。跟住我哋要做啲咩咧？就要試下味咯喎！哇，正啊！好啦，試一試先。非常之好。嗱，我咧頭先咪落咗提魚嘅，提魚咧其實有鹹味嘅。咁於是乎咧，如果你同我一樣嘅話，係落咗提魚嘅咧，味道又夠咧，你就唔需要加任何嘢啦。OK？ 但係如果你覺得爭少少嘅，譬如話好似我咁爭少少，落少少鹽，跟住有一個咧，我覺得就一定要落嘅就係黑胡椒，俾翻少少呢一個辣嘅味道咧，係會易入口好多，同埋會開胃啲㗎嚇。咁但係當然，如果你煮俾屋企人係唔食辣嘅，或者係唔中意黑椒嘅，咁你就唔好落啦。OK？ 有啲中意食，有啲唔中意食，咁咪食嗰陣時先自己落咯，好冇？好啦，然後有一樣嘢我哋要做嘅，好簡單嘅啫。啲魚鹽捽下佢就得噶啦，我哋唔需要太多 ，OK？ 起哥，冇需要太多，只需要你，唔好搞啦。好，跟住放啲魚喺度啦。嗱，呢啲魚係無皮嘅 ，OK？ 我哋如果你有咧，就唔好買啦，唔好揾自己笨 ，alright？ 然後冚蓋啦，呢個要，亦都係咧中火。我哋大概煮幾耐咧？大概咧3至到4分鐘度啦，3至到4分鐘度啦。咁嗰啲魚咧就熟透噶啦，應該。咁當然你一陣都要試下睇下佢 O 唔 OK 啦。等啦。食嘢啦喂！哇，正啊！好開心嗱。食之前咧，我又加少葱啦，啲顏色都係可以唔使加嘅 ，OK？ 但係咧有一個要加嘅咧就係幾圈嘅橄欖油 ，OK？ 咁咧成件事又唔同啲噶啦，佢啲魚啱啱好，哇！好有營養嘅一餐啊嚇！蛋白質喺啲豆度嚟啦，啲燈籠椒好有維他命啦，魚啦，亦都係另一款嘅 protein 啦，啱啱好。唔好話病嘅人啦，平時你都應該食下呢啲，又飽肚又健康又好味喎，你明唔明白？呢個係難得㗎。
我係讚緊自己 ，thank you 。試下呢一個啊，煮下俾屋企人食啊，好簡單嘅一個餸，一鍋過啊，仲要，不妨咧 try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咧就梗係 share 俾人知我呢個 channel 嘅存在啦。多謝你哋先 ，thank you。食埋呢一啖，留翻呢啲俾屋企人。